呢度7尺啦，7尺長，7尺8寸闊。跟住呢邊咧就開放式廚房啦，3.5樓底啦，都係嗰啲 size 啦。咁但係佢嗰個景就望翻，依家25樓啦，望翻高咗疊翠峰㗎啦，已經穿咗疊翠峰。咁啊，唯獨是咧，佢好過另外377咧。咁黑廁就都係一樣㗎啦。咁就但係佢個房呢度好擺位喎。呢個房咧細房，一入嚟啦，左手邊4尺，跟住6尺6，6尺6闊。另外呢邊咧4尺2，4尺2度就係位，即係4尺床基本都擺到。咁好過377嗰個細房好細咯。咁啊主人房就點擺都得啦，7尺你睇下。同埋佢冇噏位嘅。另外有隻積咧係呢度有個噏位嘅。咁佢好處就呢度冇噏位咯。樓底係好高啦。呢個值得諗啊！呢個我覺得啊，呢個 size 望翻都係樂園啦，樂園泳池嚟㗎。